OK。1個鐘頭到就可以喺坐。OK。如果身體好嘅話，咁你今日用咗幾耐咧？我今日都用咗成1個鐘頭3個字先可以上到呢度，覺得自己有啲慢咗啦。呢啲隊友，呢啲團友咧？叫阿海，OK， 24歲，在單身。哦，好啊。值得你行一行。好。我就行咗幾粒鐘啦。